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就會揸呢個297嘅，你見到我都喺個寶林站度咯。不過等一陣先，我咧就唔係揸呢架車，亦都唔係呢架。我今日揸嘅係呢架，你見到係呢架嘅，攞頭出車喎。呢架先係。呢個舊車嚟㗎，好堅唔使理，開咗門先。咁我哋又開車啦。咁即係咁嘅 A29咧就咧去翻我頭先寶林嗰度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如果跟住 A29我哋可以係咁走偏係咁走偏係咁走偏嘅，咁最好唔好咁做啊。其實轉咗都冇嘢做。如果冇錯嘅話咧，前面嗰度應該有巴士站嘅，轉環呢個彎之後。係，我冇估錯，唔係我冇講錯，前面真係有站。等我嘅車真係有得靜咗嚟先。頭先同嫲嫲溝通下 ，OK？ 你當係無謂事都 OK， 你當係無謂事都 OK。唔 OK， 咁樣都可以兜圈喎。我就唔知198嗰個可以天球嘅，不過承包嘅就 OK 啦，承包個就係嘅，咁樣。你下次試下咧，揾其中一個九巴嘅巴士站咧，唔係，即係如果你係可以玩到307 City。因為而家轉咗到 Roblox Kids、Roblox Select 同埋 Roblox 啊嘛，咁咧如果咧你試過咧，如果你揸架巴士，咩巴士都 OK 啦，例如我呢架車啦，就見到一個九巴巴士車站係咁樣嘅，咁咧你就試下進入去，睇下係咪真係天球嘅，如果唔係嘅話就試下第二個啦。城巴嗰啲咧，你就試下啦。城巴嗰啲你都試下，即係城巴機場快線嗰啲。我就唔知城巴有冇啦，總之城巴機場快線有。其實咧嗰個咧
其實嗰個咧4號嗰個，即係嗰個信號3花鏈咧，應該都算係嘅。你都可以試下，我之前試過。唔好講咁多啦，都係開門先啦。開車啦！景林商場，總之好唔現實啊！突然之間唔見到，有冇商場可以咁做㗎？如果冇記錯話，嗰個站應該唔係7因為我見到唔知咪嗰個坑口嗰個車站啊嘛。我唔使停嘅，拜拜。咁 A 啊嗰係行嗰邊嘅，我哋就跟住呢邊啦。應該下一站係。富龍花園先，富 X 花園。嗱，咁我揸緊佢嘅時候咧，我講一個小故事。其實呢架車咧係嗰個對我嚟講係有啲特別嘅。呢度啊，過到呢個站先講。係都有嚟嘅，就係呢架車原本咧就係咧原本咧我之前聽過好多人咧影佢嘅時候咧，佢咧就好嘈嘅，咁我叫佢嘈巴啦。然之後有一次咧佢臨絕種晒啊嘅時候咧，我就搭30號嘅時候就見到佢，然之後即刻揞住個耳朵，揞住個耳朵啊！我揞住個耳朵，因為我以為佢真係好嘈啊嘛。但係我喺上面嗰度搭咗佢之後，就發現佢唔嘈。咁所以咧落車走嘅時候，我就冇揞住個耳朵啦。但係短版嚟嘅，唔係呢架嚟嘅，呢架長版嚟嘅。我發現過咧呢款車嘅短版咧係有啲橫燈嘅。仲有好似上面呢個窿嘅，係呢上面個窿嘅，不過好似而家都冇晒啦。不過好似九巴車仲仲有，佢唔賣出去，俾人參觀下。
果巴士未上嘅話，佢肯定會 amaze， 因為佢呢個車其實已經着咗喎。除咗架電車嚟嗰個 LV 嗰架，見到佢喺個巴士車就唔出奇啦。不過佢出嚟喺呢度 KX 喎 ，KX 應該夠。咁而家OK， 拜拜，拜拜。91，即係往寶能嗰邊就唔係喎，呢度蝦口嗰度，咁即係佢應該會有招應該會出咁我呢個賠成路係咪度賠啊？好似係。其實首先呢個係地鐵嗰個，呢個係輕鐵嗰個八達通嚟嘅喎，點解佢喺度嘅？第二，佢都唔應該跌錯呢個。第三，冇第三個啦，坑口站嚟嘅喎。91M 又翻嚟啦，唔係應該你 opposite 方向咁咩？唔緊要。如果真係設計得咁嘅話，咁就冇得講啦。我呢個 A29個冇能夠嘅，好似呢度掉頭。有個人唔上嘅。
OK，頭先可能都係 A 唔幾啦，而家100幾，好好啊嘅速度。妹妹都拍緊片。有咩有啲聲啊？我成日出聲。可以嘅。我話可以嘅。應該。我頭先同阿妹妹傾咗啲嘢，secret 嚟嘅。我特登咁細聲讓你哋聽。如果你真係估到嘅話咧，就好勁啦！哇！咁耐呢個作者呢個判論樣都冇喺度，都冇 fix 過咁樣。如果呢度冇，Hey, what's this? What is this? 總之呢個真係唔好用，呢個真係咧唔係好真。What the fuck seriously? 仲有，記住，我喺留言嗰度咧會出一條問題，咁咧就俾你答啦。喺嗰度 comment 翻，我喺下一條片就會講答案。就係咧，我今日咧，我揸呢架297咧，超出咗幾多次？係，總之係多過70就算超咗次。誒，喂！哇咁勁嘅，我咁勁嘅嗰個天花板係可以穿上，同陽光群島嗰啲居民一樣。呢度係 X90，如果有架喺度，我就可以揾到。
如果唔係91N嘅話，先係56。OK， 上次我爭21歲都見到。307大地震生。Bro, he's the ugliest person. 我妹啊 But he's 我妹啊，點解你要出聲嘅？ but he's not uglier than that slime thing. 呀，係啦。He's the second ugliest. 冚咗有㗎500係西西嗰 pack 喎。佢同我哋一齊會合。I don't think so. I don't think so. He wouldn't like it. Bro, he's like a 呢個將軍澳隧道嗰個嚟㗎，咁所以下一站就會停啲落咯。因為如果我有夠時間，可以拍多條片。I don't know what she's doing in that bubble anyways. She just can't. Ah.呢個後邊係咩嚟嘅？哦，冇嘢嘅，入地獄嘅。如果可以快啲揸完嘅話就 OK。
條短片我就完結㗎啦，拜拜。